甚至乎中途有諗過放棄，但係我哋係關關難過關關過。Hello， 我係哲林，我係 Fanny， 我哋係做咗20幾年廣告傳媒嘅拍檔。Fanny， 你有冇發現最近好多人問我哋同一個問題呢？佢哋都會問：喂，你哋兩個拍檔咗20幾年，成個行業都翻天覆地，甚至乎有啲已經唔見咗面啦。我哋點解仲可以喺一齊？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專門同大家嚟傾傾點解我哋可以做咗咁多年呢個有啲蠢嘅生意啦。但係我認為應該就唔係蠢，係心耕，因為喺20幾年裏邊，我哋將所有嘅精力、團隊嘅力量都 all in 喺新媒體廣告呢個行業，就好似我哋挖一口井咁，我哋一直喺同一個地方不停咁挖，不停咁挖，挖到最深，咁先可以飲到最甜嘅水。其實我哋做廣告傳媒呢20年，客戶資源同埋我哋嘅供應商資源，成為我哋強大嘅後盾。我哋對每一個媒體咧，其實都係好熟悉嘅。可能邊一種行業佢適合喺邊一種媒體去做推廣，做到咩價位啊，佢會有點樣嘅效果啊，咁我哋都好清楚。因為咁多年嘅積累，即係唔係話尤其邊個去做咗呢一行，我哋只係要有嘅。有堅持，有你嘅信念，有你嘅熱愛，甚至乎中途有諗過放棄，但係我哋係關關難過關關過，咁堅持到今日經濟唔好，咁我哋都仲仍然堅持，我哋甚至乎做幕後做咗20幾年，行出嚟去面對呢個鏡頭，我覺得呢個都係需要好大嘅勇氣。因為我哋一直都好專一去做呢一行啦，所以我哋對每一個客都好清楚，陪伴住佢去成長。可能由呢個客佢創業嘅時候，我哋幫佢做一個 logo 啦，咁到佢做大咗啦，佢要上市，咁我哋幫佢搞佢上市之前嘅大型嘅品牌活動啦。咁我哋係一路其實都係陪伴住佢每一個階段嘅成長，所以咧我哋就係會清楚明白個客佢需求應該點樣咯。我哋呢20幾年只係專注做好廣告傳媒呢一件事。多謝大家。幫我點個關注啦，你就係自己人啦，後面仲有更多嘅獨家資訊分享俾你哋。